遲來的食譜啊，大家要注意嘅地方咧，就特別再同大家提一提嘅。分別咧就係第一，油皮嘅水分一定要夠，因為我試過咧唔夠嘅時候咧，佢當佢焗完嘅分層咧係冇咁明顯嘅。全程咧所有嘅 step 咧都要用保鮮紙冚好佢，唔好俾佢乾。火係都比較猛，掃上色咧係冇咁靚咧。你可以喺最尾嗰5分鐘或者10分鐘左右冚翻個焗爐紙上面，等佢唔好變咗黃黃地，個色就會再靚啲啦。粉類嘅就唔好用一啲好水狀 liquid，因為我哋做嗰個油酥其實佢係油同埋粉嘅啫嘛。希望呢幾個 tips 可以幫到大家做一個更加靚仔開工。呢度又提提大家啦，油皮嗰方面咧水分一定要夠啦。咁開頭咧將所有材料混合咗之後咧，可以用手搓，大概幾分鐘到啦。咁我表面光滑就可以，好似呢個麵團有少少黏咧，咁就為之夠啦。咁如果唔係就1-2 gram 嘅水去補落去咯。搓好嘅油皮咧，麵團光滑就可以噶，放入雪櫃醒面，唔需要係咁搓佢嘅。咁跟住我哋做翻油酥個部分啦，混合好啲材料咧，我哋就可以咧調色。如果你話過程當中開始溶嘅話咧，咁成咗個團之後可以放入雪櫃10分鐘。建議大家啦喺分顏色嗰度最多4隻色啦，如果4隻色就分4件，3隻色就分3件，記得包好佢啦。咁我就會用一啲食用嘅色素嘅，好似葉師奶咁啦，畫好自己想要嘅顏色，好開心噶。咁跟住咧就可以調配你中意嘅顏色啦。咁亦都可以用一啲食物粉啊，依家好多咩士多啤梨粉啊、朱古力粉啊、抹茶粉咁樣啦。如果調好顏色啦，開始想用咧，咁我哋擺翻入雪櫃先，記得要咁樣隔開，唔好黐住啲顏色。擺開雪櫃雪10分鐘，我哋先再分開件啦。咁好似依家咁啦，拎翻出嚟分啦，究竟幾多件啦？如果你做8個嘅話咧，咁就每一個顏色分4件，如此類推啦。中意鹹蛋邊個口感有2個處理方法，跟住再分開餡料啦，連用包住個鹹蛋黃大概40 gram 啦。咁睇下大家係用咗啲乜嘢餡料啦。今次個示範呢，我就會用咗芝麻餡嘅，因為我個鹹蛋呢就未夠鐘出爐。油皮醒面30分鐘已經有呢個效果，非常方便。跟住我哋就分件啦。如果我係做12個嘅，就將油皮分6件；如果做8個就分4件啦。分好件呢，我哋跟手包好佢，唔好俾佢乾。咁跟住攞其中一件，用手壓平佢，可以撲上少少薄薄地嘅中筋粉。咁跟住呢，就碌到一個長方形嘅 size 啦，細細個長方形夠擺油酥就可以噶啦。記得油酥之間要緊貼啦，咁出嚟效果會靚啲。咁絕對要收好個口，唔好俾佢爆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反轉佢，記住顏色一定要呢係順住一條條嘅。如果變咗打橫呢，出到嚟個紋呢，就變咗莫奈花園，啲顏色溝到亂晒龍噶啦。喺摺疊酥皮呢，過程都係要輕輕手啦，向上推向下推，唔好上下來回，咁樣呢個分層亦都會係靚啲，同埋冇咁易爆嘅。咁跟住我哋每卷嘅話呢，都係要緊貼。喺各位嗰度可以輕輕掹一掹佢之後咧，修正翻佢，唔好太大力。咁緊貼咗佢之後咧，我哋蓋好咧，靜止20分鐘。好，靜止完開酥，第2個步驟咧，拎第一件出嚟先，個接口向上，撲少少粉啦，咁向上碌，向下碌，就唔好上下來回，咁樣好容易推爆咗佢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輕力啦，咁跟住就可以反轉個底面啦，來來回回咁樣去輕輕去按。少少，咁我咧就會喺翻入邊呢個收口位嗰度咧做對接嘅。想咩顏色咧？喺個中間個圈度咧就捲咩顏色嘅。咁譬如我想粉紅色就捲喺裏邊咁樣咯。如果想藍色就係藍色去捲喺裏邊啦。輕輕碌下去咧，等佢內層咧更加緊貼啦。咁跟住蓋好保鮮紙就又要靜止下佢啦。又係拎第一件先做啦，收口位向下，用把利啲嘅刀，一刀切落去，咁可以慢慢嘅。如果把刀唔夠利咧，個紋理就唔清晰噶啦。你睇下依家幾靚，記得蓋好保鮮紙面乾。又係拎第一件出嚟啦，開口咧切開口嗰個位向上啦，用手輕輕壓咗之後咧，撲少少粉上去，跟住反轉，用棍去碌佢個底部嘅，冇錯，係
係啦，呢度唔好搞錯喎，如果唔係個紋理都會唔清晰嘅喎。咁大家均勻啦，輕輕手啦，記住喺個中間點嘅顏色要保持，唔好偏得歪咗咧，包出嚟就唔靚噶啦。跟住放入餡料啦，因為我咧都做咗好多次唔同嘅測試啊，咁所以咧你有時又見到我用蓮蓉，有時又見到我用奶黃嘅，咁確保咧佢中間嗰個顏色咧係個中間位。咁如果底部有少少歪咗咧，唔緊要嘅，我哋最緊要個面先。咁個收口咧就好似依家咁樣去黏下去，確保佢一定要收實佢，同埋唔好太大力壓到佢個表面嗰個紋啦。咁然後就可以滾完翻去修正翻個樣就 OK，唔好搞太耐，如果唔係就會溶咗噶啦。然後我哋就可以拎去焗噶啦。好啦，攞去焗啦。爐溫每個焗爐咧都會有差別啦，可能上下調校10度左右，時間都係相約幾分鐘，大家就自己望下觀察下咯。耶，靚靚月餅就出爐啦！多謝大家收看葉廚房，繼續支持葉師奶，下次見，拜拜。